實咧，以而家嘅醫學美容嚟講咧，佢係可以打到咧左邊高又得嘅，右邊高又得，一字眼又得，反白眼又得，扭白泡又得，係啦，好啦。咁至於我哋講得佢啲肌肉先好嘛？唔好講到好似好辛苦咁。係，因為我哋嗰個啦，大家都覺得我哋練到好勁啊嘛。而家嘉輝哥介紹大家點樣勁啲。嗱，頭先面部我哋已經講過啦，嗰個價錢其實都好有限嘅啫。但係講到大肌肉嚟講咧，3萬弄一塊，填充劑，韓國料，咁兩邊就28000啦，等於係嘛？ OK， 有字，好啦，跟住做數落去下邊呢啲一粒粒嘅咧，就 Botox 嚟嘅，2600一粒，逐粒計，3612係嘛？OK， 好啦，咁啊跟住呢啲手臂輕嘅咧，好多時啲醫學美容都送嘅，咁至於講到隻腳咧，咁啊啲腳毛就要當然去深圳嗰度植啊比較，東莞都快，而家東莞都快，係啊，東莞都快，都快嘅 ，OK， 係啦，咁我想講咧。唔記得想講咩？即係成副計幾多錢咧？成副計嚟講咧，都係10零萬啦。如果大家有錢都可以打到咁嘅，其實唔使好練，使乜練啫？唔使練，其實就咁打上去嘅啫嘛。你哋想唔想啊？想。咁啊，你揾阿聰介紹下邊間醫學美容可以搞下咁啦，好嘛？男仔就容難啲咯，但其實女仔勁啲嘅喎。你有冇發覺女仔咧，永遠都係同啲教練講，我唔想咁大隻啊！即係講到好容易咁，你有冇發覺？即係永遠同啲教練，我唔想練到一嚿嚿，啲腳一嚿嚿，但係我哋係死練爛練，俾錢又成都搞唔到嘛。係啊，有天分。因為有一次我帶我太太去做健身啦咁樣，咁我揾咗個女教練俾佢，佢就即刻第一句對白就同人講：誒，我唔想做咁大嚿啊！咁跟住我細聲同佢講：做大嚿好困難。佢係啊，咁所以咧。唔想咁困難咧，最好打嘢㗎啦。打成咁啊都好平嘅啫。咁至於佢今日打到咁靚咧，我覺得佢如果呢部戲大家嘅支持佢有支唔支持呢部戲先？支持就得啦嗱，支持跟住係點咧？開多一部嗌佢叫玉女。嗱玉女易搞啦，淨係搞呢度嘅啫。咁嗰啲咧收翻佢，狂崩落去，打大少少嘅盤骨，咁就玉女㗎啦。咁大家想唔想睇啊？想就支持咗金童先好嘛？咁無論係啦，無論今次即係點都好啦。咁我作為即係香港嘅電影一份子啦，咁啊聰當然都係一個好近年嚟好積極去拓展佢自己嘅演藝嘅版圖啦咁樣。咁今日佢咁斗膽咧去製作一部咁嘅電影咧，其實好辛苦嗰啲嘢我都唔幫佢講啦，就只不過係。而家往往喺製作一個電影嘅過程裏邊咧，你哋好似成日都個觀點 focus 咗喺一個佢練身辛唔辛苦啊？其實喺而家本身要開成一個電影上到電影院已經係好辛苦 ，OK？ 嚇，咁大家一定要多多支持啊，知唔知啊？唔係我哋真係冇戲睇啊！韓國出年得翻一部電影啫，係咪啊？你有冇睇新聞啊？係啊。係嘛？咁希望我哋香港唔會咁樣啦，好唔好啊？咁大家支持下金童得唔得？好啊！咁至於咧，至於佢太太呢一身咧，就真嘅。喂，我諗到條橋啦！嗱，我佢入邊咪分題未寫嘅，跟住就係應該接下咗第二集一拍醒我，佢拍醒我就瞓緊覺，係嘉輝哥嚟嘅。梗係用佢啦，就已經幫我塑造咗啊！即係你男人嗰度換唔到落去，我哋幫你嘅女人。同埋我加上我覺得佢做到，既然都可以做到咁大隻啦，不如再做大少少，做一個港版嘅變形俠醫。咁啊，仲有一個新嘅局面出嚟，新嘅題材。喂，咁你知我呢啲一代已經不嬲都跟你㗎啦，你做完我冇㗎啦，你再變，你下年咪再變咯。我唔變唔到㗎啦。佢唔好信佢啊！佢話變唔到，下年就會變身㗎啦。咁啊，不過咧，我最後咧好想即係都俾掌聲嘉輝哥啦，唔係呢個係我。好啦，咁啊好多謝啦，又到呢個發問時間啦，大家睇完部戲咁先。有禮物喎，我哋唔係單問喎，我哋有我哋金童嘅 T 恤啦，睇下大家發問啲有養分嘅問題出嚟啊，或者係感受都得嘅，即係你係嗰啲吹捧啊嗰啲都可以嘅，齋吹捧都得嘅。好，我哋不如浩南揀啦，好嘛？好啊，我哋鬥快舉手，我哋擺低隻手先嚟，3、2。